返嚟新聞時間，天文台啱啱發出8號暴風或烈風信號。我哋3個記者而家分別喺金鐘、觀塘同尖沙咀。先同喺金鐘站嘅黃詠芝傾下啦。Gigi 啊，而家金鐘站嘅人流有冇多咗呢？係啊，咁我而家就係喺東鐵線嘅月台啦，咁都過咗差唔多2個鐘㗎。咁見到人流咧都比起之前係少咗嘅，咁相信咧就係因為8號信號啦。咁啲人咧已經陸陸續續咁搭車翻屋企啦。咁我哋睇一睇現場嘅情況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咧，雖然人流係比之前少咗啲嘅，咁但係咧都企滿咗扶手梯㗎。咁啲市民咧都已經見到慢慢咁加快啲腳步啦，咁都準備快啲離開啦。咁亦都睇下月台嗰邊啦，月台嗰邊咧就冇人龍嘅。咁往羅湖落馬洲方向嘅列車咧，咁一架列車咧就查實已經上得晒啲人㗎啦。咁即使如果排隊嘅話咧，都係等多1-2班車就已經走到啦。咁站入面咧亦都多咗職員企喺度疏導人流㗎。咁喺8號信號之下咧，港鐵列車咧仍然係會加密班次㗎。咁東鐵線咧往羅湖咧係每3至6分鐘一班，咁往落馬洲咧就每10分鐘一班。咁除咗東鐵線之外咧，其他路線都有加密班次嘅。咁至於九龍嘅情況，就交俾車燕恒講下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喺觀塘駿業里附近嘅巴士站，咁見到咧喺巴士站候車嘅人咧就唔算話好多，咁大概咧都係有5至10人喺度等車咁。咁但係咧見到咧每一條路線候車嘅人龍咧，基本巴士嚟到咧都會上得晒所有人。咁我哋睇下觀塘道附近嘅情況啦，咁見到咧而家附近啦都有唔少嘅車同埋巴士啦，咁但係都見到行車係暢順，咁咧都冇見到有擠塞嘅情況。咁咧，我哋頭先咧都同部分嘅打工仔傾過啦。咁佢哋話咧，其實咧天文台咧一早咧就預告咗6點20分咧會發出8號信號。咁所以咧有唔少嘅公司咧都俾佢哋可以提早放工，避過咗一個咧繁忙嘅放工時間。咁咧至於尖沙咀嘅情況咧，交俾 Grace 同大家講下。係啊，咁而家8號信號咧正式生效啊！咁喺渡輪碼頭呢度嘅人流咧就比頭先多咗，咁係多咗乘客咧嚟到係買飛搭船㗎。咁希望咧喺風勢進一步增強之前咧，返到安全嘅地方。咁可以見到咧，而家尖沙咀嘅天色咧已經開始轉暗㗎啦。咁而海面上咧，咁都有少少嘅浪嘅。咁同埋海面上咧已經係冇船喺度航行緊或者係停泊啦。咁係啦，咁而我哋咧可以見到咧，而家個風勢咧都唔係算好強啦。不過咧就對比我哋今日晏晝嘅時候咧，就係增強咗嘅。咁而家8號信號咧已經係生效咗㗎啦。咁大家咧記得咧唔好咁靠近海邊。現場情況咧先睇到呢度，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唔該晒出邊工作嘅同事。轉睇下，海關檢獲歷嚟最大批假酒，市值接近300萬，拉咗一個70歲男人，涉嫌違反商品説明條例。林海彤報導。海關檢獲嘅超過1300支假酒，